親愛天父，我哋多謝你，你揀選我哋成為兒女，俾我哋唔配得嘅寶貴救恩，教導我哋依靠你。你喺聖經中提醒我哋，依靠耶和華，以耶和華為可靠嘅嗰個人就有福啦。當我哋依靠你嘅時候，就好似一棵樹栽種喺水旁，得到不斷嘅滋潤，以致當我哋生命裏邊遭遇好似乾旱炎熱咁樣嘅困難，我哋不但冇掛慮，而且能夠結出果子，作生命見證，把福音傳揚。